咁咧今天晚上同大家分享嘅即係咧我哋好熟悉嘅經文，我哋一齊咧嚟去咧同讀經文，就係咧利未記係啦，利未記23章啊，23章23至到25節係。打開我哋嘅聖經係啦，我哋先讀利未記23章23、24、25節係啊，我哋預備起。耶和華對摩西說：你曉諭以色列人說，7月初一，你們要守為聖安息日，要吹角作紀念，當有聖會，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再讀一節嘅兩節嘅經文係喺利未記23章1至2節。耶和華對摩西說：你曉諭以色列人說，耶和華的節期你們要宣告為聖會的節期。感謝神，其實咧好熟悉嘅經文，我哋每一次係啦過節期，特別咧吹角節、贖罪日係啊，或者咧住棚節，我哋咧總係有一啲係啦特定嘅經文，我哋都會去宣告嚇。今日同大家咧再一次同讀呢個利未記23係啊23章23至到25節，或者係23章1至到2節嚇。咁咧我哋知道吹角節另外有經文就喺民數記29章1至6節嘅嚇。咁大家可以係啦，可以咧mark 翻低啦嚇，mark 翻低可以咧再去係啊喺呢段嘅時間嘅裏邊咧嚟去咧再去讀係啊讀呢個經文。感謝神係啊，當我哋咧去讀到經文嘅時候，提醒我哋係啊，節期就係耶和華嘅節期，我哋要宣告節期就係聖會係啊。我哋喺節期嘅裏邊停晒我哋手上邊嘅工作，喺節期嘅裏邊我哋要休息，我哋要安息，我哋要真係知道神是我哋嘅神嚇。節期嘅意思係啊，再重新可能大家都好清楚，但係我都好想喺呢個時間再重新再講下，就係節期就係appointment，係一個約會，係神透過節期同佢嘅百姓，同佢所愛嘅百姓係啊相約喺一個時間，相約喺一個地點嚟去見面，係讓百姓能夠去親近神。今日我哋去過節期，其實唔係過一個節期或者守一個節期，係我哋係要同神係有嗰種嘅關係，係喺節期嘅裏邊同神有一個嘅關係。因為我哋約定時間見面，約定時間嚟去咧地點時間，其實係一個約會嚟嘅。如果一個同人冇關係，或者你同某一個人約你同佢冇關係嘅，你可能你唔想赴約，你唔想去應約，但係咧你同呢個人有關係嘅，你一定會去應約嚇。你點樣係啊？同佢嘅關係越親密嘅，你會排除萬難，推開晒嗰啲唔得嘅，你都要去應約，因為呢個就係關係嘅問題嚇。喺創世記2章3節，神咧係賜福第7日，定為聖日。呢個第7日就係因為神做完晒創造天地萬物完結啦，佢咧就係咧歇了手上邊嘅工作嚇。呢一日歇咗手上邊一切嘅創造，就安息啦。所以其實安息日定為安息係啦，安息日定為第一個節期嘅日子就係咧就係咧呢個嘅安息日。並且咧喺我哋守節嘅裏邊好重要，就係神要我哋真係咧要放低晒一切嘅嘢，與神約會，與神咧有呢一個嘅時間地點嘅約會。所以每年係啦，即係咧神咧都吩咐佢個百姓子民喺利未記23章，我哋一打開好熟悉噶啦，因為咧節期所有嘅節期就列晒喺咧利未記23章嘅裏邊。首先第一個節期就係安息日嚇，咁跟住就係7大節期啦。我哋會按我哋嘅23章利未記23章睇到月節、除酵節、初熟節、五旬節，五旬節又叫七節啦。跟住就係咩？吹角節、贖罪日同埋住棚節。7大節期，以色列嘅民間節期就係光明節、普珥節。呢個民間嘅節日應該講唔屬於主嘅節期嚇，主嘅節期就係頭先個7大節期。咁我哋都好清楚噶啦嚇，重溫一下3大節期就係逾越節、五旬節、住棚節。所有以色列男丁，無論你哋身處喺邊度，你哋每年都喺呢3大節期嘅裏邊要返到耶路撒冷嚟去朝見神，嚟去咧即係咧唔係空手朝見神，係去獻祭嚇。全所有嘅以色列嘅男丁，全國齊心，上上下下喺外邊嘅返嚟耶路撒冷係啦。所以我哋知道我哋有啲識得嘅有啲弟兄姊妹就會喺
一啲嘅節期嘅裏邊，逾越節啊、五旬節啊、住棚節呢啲咁大嘅節期嘅裏邊咧，即係好似一個盛會咁啊！真係去參加一個盛會，佢咧特登去翻到去咧，即係翻到耶路撒冷。記得我哋重慶嘅 Esther 嚇，記唔記得啊？笑得好大聲，成日哈哈哈，好開心。之前咧佢咧係啦，嚟過我哋翻過嚟豐收帳幕，我哋個禱告殿嚟探我哋。佢咧琴日俾個信息我，佢話佢咧係啦，喺9月尾咧，佢就要去耶路撒冷啦嚇。佢話佢要佢一個人去，神要佢一個人去。佢咧就話俾我聽係啦，請我哋豐收家人為佢代禱啦嚇。因為咧神佢就要去過節啦，佢一個人求神為佢預備住嘅地方啦嚇，為佢預備交通啦係啦，為佢預備真係佢所喺旅程嘅裏邊所需要嘅一切嚇。姊妹又憑信心，神呼召佢，佢就去。佢咧就又去到咧，佢翻到去一心一意與猶大長兄一心一意回到耶路撒冷聚集，讚美神、奉獻神、敬拜神。其實呢個就係關係。其實我哋今日我哋同神有咩關係咧嚇？好多弟兄姊妹係啊，其實同神都係只不過係一個即係泛泛之交嘅關係嚇。我哋同神要有一個真實嘅關係，愛慕我哋嘅神，愛我哋嘅神，愛慕我哋嘅神，渴慕我哋嘅神，照住神嘅心意過節期。其實重唔重要嘅咧？我相信都重要嘅嚇。如果唔重要嘅，神唔會吩咐我哋嘅。過節期係喺節期就喺神嘅時間，神自己定嘅時間。呢個時間，神嘅時間係其實連貫喺嗰個永恆嘅裏邊，神嗰個永恆嘅角度嘅裏邊。咁其實我覺得每一年嘅過節期，特別今年嘅節期咧，我裏邊係好多激動，裏邊嘅靈咧其實好激動，裏邊又有傷感，即係有啲講唔出嗰個感覺嘅裏邊。即係我自己今年5786年過呢個5786年，我覺得好特別，感到咧神係好想好多神嘅兒女咧係去滿足佢，滿足神自己嚇。同埋當我哋真係願意係專心尋求神，專心去尋求神，去同神建立一個真實嘅關係嘅時候，神會釋放佢喺佢真係呢個即係嗰個咧，佢嗰個認識耶穌。即係耶穌基督就係嗰個奧秘。我哋讀哥林多，我哋去查考哥林多，就唔係哥羅西書嘅時候，係啊。當我哋讀到哥羅西書安息日呢個奧秘，外邦人嚇嗰啲咧唔信耶穌嘅人嚇，或者咧係異端，佢哋都講呢啲嘅奧秘嚇，講呢啲屬靈嘅奧秘。我哋屬神嘅子民，我哋知道呢個奧秘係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十字架就係一個奧秘嚇。喺節期嘅裏邊，其實就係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即係每一個節期都同耶穌有關嘅，即係好特別嘅。即係今日即係呢兩日去預備嘅時候，睇經文嘅時候，逾越節，我相信我講大家亦都係好熟悉、好清楚。逾越節就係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啦嚇，羔羊寶血塗上門楣門框。初熟節，耶穌基督死而復活嚇，獻上自己死而復活，係初熟嘅果子。五旬節，等候聖靈澆灌，耶穌復活升天，翻到父神身邊嘅時候，佢唔係離開我哋，佢冇離開過我哋，只係聖靈嚟到我哋嘅當中，住喺我哋嘅裏邊，都係同耶穌有關。吹角節嚇，今日我哋所過嘅吹角節，跟住嚟緊贖罪日，跟住就係住棚節。我哋知道吹角節警醒，吹角警醒，甦醒我哋嘅靈魂，預備迎接耶穌再翻嚟。贖罪日，我哋有啲乜嘢嘢？我哋裏邊有啲乜嘢？生命裏邊，我哋有冇一啲真係唔得㗎？真係有污穢嘅，有唔見得光嘅，或者甚或有一啲係我哋隱然未現嘅罪，又或者係犯咗罪自己都唔知啊，懵到蒙查查懵地，我犯咗罪咩？我得罪咗神咩？我得罪咗人咩？我做錯了嗎？都唔知。喺呢贖罪日嘅裏邊係吹角節，跟住嚟緊嗰個贖罪日，過贖罪日嗰10日敬畏10日，我哋去好好地去倒空自己，省察自己，檢視自己嘅生命。猶太人就係咁樣樣。點解？因為佢哋知道喺呢啲嘅時間，佢哋一定要好好地嚟去咧，利用呢啲嘅時間嚟去認罪悔改，免得自己嘅名字從生命冊嚟塗抹。我哋去完贖罪日，跟住去到住棚節，就係耶穌降生。每一個節期
過嘅每一個節期都係同耶穌有關。其實我哋神拯救我哋，其實就係耶穌自己親自嚟去拯救我哋。佢唔係拯救一個人，佢係自己一個人嘅犧牲，拯救全人類嘅救主。吹角節，今日我哋喺吹角節，我哋話新年，但係新年又跟住咧延續緊咧新年，猶太人嘅新年好開心啊！係啊，希望我哋今年嘅新年真係咧每一個喺新年嘅裏邊都係快樂嘅，都係開心嘅。但係如果一想到我哋身邊有家人未信主，有家人未得救，或者有家人喺嗰個被擄掠、被魔鬼仇敵擄掠喺嗰個水深火熱嘅嗰個環境嘅裏邊，嗰個囚籠嘅裏邊，我哋有時點可以快樂落嚟呢？或者係我哋嘅家人家族犯好大嘅罪，犯咗彌天大罪嚇，即係咁樣，哇點算啊？我哋真係我哋去唔單止去自己認罪悔改，都為我哋嘅家人認罪悔改。第一要認罪悔改為家人，就係敵擋耶穌、拒絕耶穌、唔承認耶穌，係真係咧唯一嘅，真係咧即係唯一嘅。救贖主，唯一嘅我哋嘅主，獨一嘅真神，唯一嘅救主。我哋嘅家人好多都係好多唔信耶穌嘅，我哋嘅大後方家人都係拒絕耶穌嘅，敵擋耶穌嘅，係啊，裏邊咧藐視耶穌。我哋真係要為佢哋認罪悔改，求神嘅救恩臨到喺佢哋嘅生命嘅裏邊。所以喺吹角節嘅裏邊，我哋要吹角，我哋咧即係我哋吹角嘅時候真係警醒，我哋要甦醒我哋嘅靈魂啊，招聚啊，係啊，招聚唔單止係以色列人係啦，吹角招聚翻以色列民，而係我哋呢啲外邦嘅係啊嘅以色列人，我哋都要吹角，我哋都要甦醒靈魂，我哋都要咧翻去係啊神咧所揀選嘅係啊神揀選我哋嘅係啊翻去佢嘅身邊，翻去佢嘅救恩，翻去佢嘅拯救嘅裏邊，停落嚟。停低手上邊嘅工作，停低手上邊嘅忙碌。其實咧，有時話停真係唔停得㗎喎，係咪啊？我都好想停，我呢兩日因為咧打風，我咧要處理我屋企嘅露台小露台嚇，咁咧都琴日早上又忙一輪，今日早上又忙一輪，好似停唔落嚟，好似都冇安息過。我自己咧做完晒處理好啦，因為經歷過山竹，我個露台，我個廚房。即係咧，我好深刻啊！所以咧，今年真係要好好地咧整好佢，即係處理好佢啦，即係封好佢，免得咧即係我唔知佢有冇即係咪山竹咁樣吹正我個小露台呢一邊。如果吹正嘅話咧，哇咁就唔知點算。所以咧就好似好忙碌，冇停到落嚟，到晏晝停咗落嚟嘅時候，自己喺度坐喺度啊，好攰啊！主耶穌，我好攰啊！即係咧。明明係要真係咧要休息要安息嚇，但係咧因為突然其嚟嘅風暴嘅時候，我就唔可以安息。我就想到係啊，好多時有突然而嚟嘅風暴啊！我哋人生有好多突然而嚟嘅風暴啊！我係咪乜嘢都停咗嚟？我係咪咩都唔理咧？特別如果我喺我個家人、我個家庭、家族嘅裏邊有突然而嚟嘅風暴，我係咪唔守住我個家咧？喺教會嘅裏邊有風暴嚟緊嘅時候，或者有風暴醖釀嘅時候，我係咪唔理咧？哎呀唔理啦，理唔到咁多啦，好攰啊，唔理啦。嚇或者咧都唔關我事，有人理啦，自然有人理啦。係咪咁樣咧？唔係啊，即係神咧呼召我哋咧，呼召佢嘅百姓係咧吹角嘅時候，呼召佢哋要回轉啊，轉向神啊，要悔改啊，係啊，要記住神同以色列民所立嘅約。今日神同我哋都有立約㗎，我哋有冇忘記咗呢個約咧？我記得我嚟豐收帳幕嘅時候，起初嚟豐收帳幕嘅時候，即係咧嚟咗一啲時間嘅時候咧，喺豐收帳幕嘅裏邊，咁咧偏袒牧師講豐收帳幕，講異象，講我哋點樣委身，係啊，其實唔係叫你委身喺一間教會嘅裏邊，其實係叫你委身喺基督嘅裏邊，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因為豐收帳幕所講嘅，牧師所講嘅。全部都係即係神嘅話語，全部都係同耶穌有關嘅。咁咧，有個立約書嘅，有一個立約，我記得仲有個立約書，我哋仲簽個立約書，簽唔簽？我咧印象中有啲咧家人咧就即刻簽，有啲家人咧就翻去要祈下禱先簽。咁咧當然啦，當時我睇啫，我冇諗咁多，我都有簽啊，我都即時簽，因為我知道，因為讀禱文同埋聽 Peter 牧師講道嘅時候。我知道係神自己
係啊，係神自己設立豐收帳幕，係佢即係尋找一個人揾咗 Peter 牧師download 咗佢嘅異象，喺豐收帳幕呢個異象俾佢，咁牧師就去不斷去宣講佢呢個異象，不斷去講，不斷去講，不斷去分享，不斷去講嚇。咁牧師唔係淨係講，佢仲係咧盼望我哋咧能夠咧聽嘅人能夠明白，聽嘅人能夠委身。其實唔係委身一間教會或者委身啲乜嘢嘢，即係我自己後嚟發覺就係要委身基督。即係其實我哋對於委身基督咧係好困難嘅嚇。委身即係你諗下，今時今日呢個社會，現代呢個社會，好多人咧對盟約咧、對立約、對約啊，其實係好隨便嘅，所以就好隨便離婚，好隨便毀約嚇，即係好隨便。我記得之前同一個嘅姊妹，佢係喺國內嚟，同佢傾偈嗰陣時候問佢國內而家係啦，即係而家咧啲年青人結婚其實都好似香港人咁唔生小朋友，都養好多狗仔貓仔喎。佢話係啊，唔養噶啦，佢哋咧自己都養唔掂自己啊，即係真係啦。佢話但係好多年青人都唔養，同埋因為好多年青人結婚好快脆就離婚噶啦。佢話所以咧佢哋咧又唔會生小朋友，係啦，亦都唔想咧結婚，係啦，結婚要領證，領咗即係領結婚證啦，領咗結婚證唔啱嗰陣時候離婚，又要領證即係離婚證啦。佢話所以咧而家好多國內好多年青人都係咁嘅，哇！即係其實人真係唔會咧，即係唔會守約。呢個我哋唔守約係因為我哋個心改變咗。裏邊我哋唔會守約，我哋唔會去承諾，我哋唔會立亂去同人承諾啲乜嘢嘢，或者同神承諾啲乜嘢嘢。今日真係要喺吹角節嘅裏邊要吹角，要咧即係甦醒靈魂，叫人嘅心轉向神，轉向我哋呢一位獨一真神，並且要悔改。吹角我覺得係其實真係會甦醒靈魂㗎，即係吹角真係個人會醒㗎，你知唔知啊？當一吹角嘅時候，其中吹角會咧將魔鬼撒旦對我哋嘅説話控告會吹走嘅，你哋知唔知啊？魔鬼最中意咩啊？控告人咯，控告我哋咯，控告屬神嘅人。係啊，你有啲做得唔好，或者有啲你自己喺度自責緊，佢就會即刻控告你。但係我哋吹角嘅時候，係啊，當我哋攞起隻角嚟吹嘅時候，係啊，我哋可以即係咧將魔鬼控告我哋嘅聲音，我哋要吹走佢，因為我哋知道啦，好長嘅音就係歡迎神。即係神作王啦，歡迎神嚟到我哋嘅當中啦嚇。記得琴晚睇希娜都有講過吹角係啦，又有係啊嗰啲嘅短音啦嚇，咁咧就係斷開鎖鏈嚇，有啲嘅角聲就係咧即係咧係一啲嘅突破嘅聲音。今日咧我吹角喎，咁咧阿樂神咧見到我攞住支角，佢就走嚟同我講啦：你唔好攞住佢啦！我話點解唔好攞住佢啊？我想吹喎。佢話你唔好吹啦。跟住咧我話點解唔吹啊？我要吹啊！我要吹角啊！我要喺屋企吹角啊！咁講佢話你唔好吹啦，你收埋佢啦。佢因為我喺個袋度攞翻嚟，佢叫我袋翻落個袋度。我話我唔收啊！我要吹角。你唔好吹，你收埋佢。咁我又問佢啦。咁點解你叫我唔好吹啊？點解你唔想我吹啊？我想喺屋企裏邊吹角喎。咁佢話佢突然之間講喎，佢話。我好驚呢支角啊！嚇，你好驚呢支角？你唔好吹啊！我好驚佢啊！跟住我話，我心諗，啱啦！你驚我就要吹啦！我要將咧你裏邊嗰啲係啊嗰啲嘅魔鬼啊係啊嗰啲咧邪靈啊係啊轄制佢嘅，或者咧嚟搞擾佢嘅，我要咧打佢吹走佢。跟住咧我唔理佢，我話我要吹啦！婆婆要吹，去你間房吹，係啊，去啲房度吹，周圍吹。咁咧跟住咧，然之後咧，佢就即刻揞住隻耳仔，嘣嘣嘣嘣嘣，走咗去房裏邊喎。咁咧，我自己就知道，其實咧，魔鬼就係咁啊！點解吹角咁重要？我哋有時真係靈魂唔甦醒咧，我哋真係要甦醒靈魂啊！當你唔吹角嗰陣時候，你聽唔到啲角聲，可能你個靈咧就會唔甦醒嚇，個靈咧就會沉睡。當我哋吹角嘅時候，你吹起羊角嘅時候嚇，搞亂撒旦係啊喺當中對你嘅説話、對你嘅思想、對你嘅意念甦醒靈魂嚇，歡迎我哋咧，歡迎神咧喺我哋嘅家中掌權作王，我哋咧。
吹角嘅時候叫自己警醒，叫靈裏邊警醒。吹角嘅時候叫我哋咧認罪悔改。喺民數記10章8至到10節，係啊，如果有聖經嘅，大家可以打開聖經讀一讀民數記10章8至到10節。民數記10章8至10節。亞倫子孫作祭司的要吹這號，這要作你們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你們在自己的地與欺壓你們的敵人打仗，就要用號吹出大聲，便在耶和華你們的神面前得蒙紀念，也蒙拯救脫離仇敵。在你們快樂的日子和節期，並月朔、獻燔祭和平安祭，也要吹角，這都要在你面前，在你們面前，這都要在你們的神面前作紀念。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吹角，神要我哋吹角，要亞倫嘅子孫作祭司嘅要吹號。今日我哋係作祭司，我哋係君尊嘅祭司，神揀選我哋作祭司嘅。如果我哋唔識吹，我哋唔識吹角，如果我哋冇角，我哋冇號，我哋用手，我哋以手代角，以手代號。因為當我哋吹號，當我哋吹角嘅時候，神喺寶座上面聽到我哋，神喺寶座上面聽到我哋吹，我哋要吹大聲，唔單止要吹，係要吹大聲啊！要大聲咁樣嚟吹，大聲吹號嚇！我哋要吹2支號，大聲吹號。當號發出聲音嘅時候，銀號發出聲音嘅時候，代表呢個救恩臨到喺我哋嘅當中。救恩係從神而嚟，救恩係從耶穌而嚟，從我哋耶和華神而嚟。今日魔鬼轄制我哋，魔鬼咧嚟去攻擊我哋，以至到咧我哋咧被轄制、被蒙蔽。好多時我哋都係蒙蔽混亂嘅，特別我哋呢個世代越嚟越蒙蔽混亂，人嘅思想、人嘅行為、人嘅言語，好多時咧都好混亂嘅嚇。諗自己啦，錯誤嘅判斷；諗人哋咧，錯誤嘅判斷。今日我哋唔係喺神嘅權柄下，被神嚟去掌管我哋嘅生命。今日我哋係俾魔鬼嘅權柄下，我哋去咗魔鬼嘅權柄下嚟轄制住我哋。今日我哋要吹號，我哋冇號冇角，就要以手代號，以手代角，甦醒我哋嘅靈魂。如果我哋覺得仲唔夠嘅，過去我唔知大家有冇保留啦，牧師吹號嘅錄音。如果你哋有牧師吹號嘅錄音，播翻牧師吹號嘅錄音之前，係啦，即係咧，我記得之前牧師喺香港嘅時候，係啦，佢常常咧，即係咧，佢都有時喺聚會嘅裏邊啦，喺一啲嘅特會嘅裏邊啦，佢都會吹號嘅嚇。如果你哋有錄音嘅，播翻牧師嗰啲號聲出嚟，嗰啲號角聲出嚟嚇，讓我哋靈魂甦醒啊！讓我哋要留意啊！我哋要分辨啊！係啊，當我哋即係我哋有時我哋咧話唔得，我哋就要嗌救命啦，係咪啊？耶穌救我啊！救命啊！有冇人幫我啊？係咪啊？我哋都有唔同嘅聲音去呼求嘅，其實係咪啊？吹號都係一樣。我哋甦醒我哋嘅靈魂，我哋學習，我哋唔能夠順服，我哋唔能夠自己，我哋唔能夠順服喺神嘅掌權嘅裏邊。其實我哋就會順服咗喺撒旦嘅掌權嘅裏邊。今日我哋要重新係啊，透過真係咧，我哋嘅5786呢個新年，呢個吹角節呢個新年係跟住嚟緊嗰10日嘅贖罪日，我哋咧嚟去咧重新嚟去咧幫助我哋自己啊，翻去神俾我哋嗰個身份同埋咧係啊嗰個咧位置嘅裏邊，大聲吹號喺神嘅面前就點啊？蒙紀念，佢救贖你，佢救贖我，救贖你，救我哋做咩啊？脫離仇敵嘅手咯，我哋被轄制啊嘛，被捆綁啊嘛，被壓制啊嘛。今日有邊個中意俾人哋綁住你啊？韞住你喺間房度，或者韞住你喺個箱度，冇人中意㗎，係咪啊？魔鬼就係咁樣對我哋。我哋喺咩嘅日子，即係快樂嘅日子又要吹角嚇，又要獻祭嚇。嗰啲唔快樂嘅日子，你更加要吹角嚇，甦醒自己嘅靈魂。
揾人幫助自己。今日自己醒，你先至可以救到你身邊嘅人。你自己嘅靈魂甦醒，你先至救到你嗰啲身邊大後方家人嗰啲，佢哋個個都唔信耶穌嗰啲都係唔靈魂係蒙蔽㗎，係啊，即係頭上邊烏雲壓制㗎。仲有咧就係乜嘢啊？所有裏邊自己嘅諗思想嘅係啊，思想嘅唔係喺光明嘅裏邊㗎，好多喺黑暗嘅裏邊㗎。今日當最近我哋都知道，琴日睇啦都有講到查理柯克Charlie。我哋呢個弟兄嚇，雖然佢係美國人，我唔識佢係咪啊？但係喺主嘅裏邊，佢係我哋嘅弟兄，我哋都係稱為弟兄姊妹。都講到呢一位嘅弟兄，琴日都講到呢個弟兄，佢個生命號就好似一個號角咁樣，佢個生命就好似號角，佢發聲，佢係入到校園發聲，就係吹響佢生命嘅號角，俾嗰啲校園裏邊嘅學生、大學生係啊，要甦醒佢哋嘅靈魂，佢吹號。佢吹出真理，佢吹出聖經嘅真理，佢吹出佢熱愛國家，熱愛佢嘅國家，熱愛家庭，熱愛上帝，係啊，佢熱愛聖經，佢吹號啊，用佢嘅生命號角吹號，所以查理佢吹佢嘅生命號角。咁我哋呢？我哋有冇呢個生命嘅號角吹出嚟呢？今日查理不幸啊，好不幸係咪啊？就喺5786嚟之前，5786我哋猶太新年之前嗰個9月10號就被暗殺就身亡，暗殺身亡。咁啱啱我哋係啦，就係喺琴日，我哋就係吹角節嘅前夕啦嚇。咁就喺美國係啦，就係嗰個亞利桑尼亞係啦，鳳凰城嗰度就一個好大嘅追思會一個聚集係啦。佢被暗殺，震撼全美國；佢被暗殺，震撼全世界。即係呢個震撼其實真係幾震撼，因為其實喺我裏邊，即係耐唔耐有少少時間我都睇下啦，睇下呢個弟兄，即係一啲嘅影片啦，一啲嘅信息啦咁。其實真係好震撼，每一次睇咗之後，其實裏邊都好震撼嚇。喺追思會裏邊，我哋個牧師 Peter 牧師都過咗去係啦，同 Anna 同埋積及，但係當然係啦，未能夠係啦，即係太多人啦。其實即係牧師琴日都有分享到嚇，佢未能夠趕得及係啦。原來多人多到咧，真係咧，哇！場內場外係咧，真係人滿之患啊！即係咧話，根據報道啊，嗰個體育館就係咧嗰個73000人嘅體育館全部爆棚嚇，裏邊係啦超過嗰啲人啊，即係入去裏邊係啊，多咗19000人，哇！接近飽和，即係塞到滿。跟住仲有咧就外邊，哇！外邊有2個體育館，嗰度成9萬人。佢話未入場嘅有成20萬人，哇！我睇到呢啲數字都嚇一跳。佢話全球直播人數估計200萬至到500萬人。咁呢啲我係只不過睇網上嘅報導，佢係咪真實呢啲數字我冇去考究。不過我睇到呢個數字之後，我睇到呢啲嘅人，即係有啲人係從唔同嘅地方去。記得琴日牧師都分享過，即係等相機有對夫婦係咪？即係上唔到，哇！即係裏邊嗰種嘅焦急，同埋裏邊嗰種嘅反應係啦。點解咁多人？佢即係去嘅咧？其實佢係一個普通嘅弟兄啫嘛，佢又唔係政府官員係咪啊？佢又唔係國務卿，佢又唔係總統，佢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平信徒，一個平凡嘅人。一個好愛美國嘅基督徒，佢嘅被暗殺，佢嘅死亡，卻係喚醒咗好多人嘅靈魂。佢就係一支生命嘅號角。話喺呢個追思會，其實我冇睇到，我睇咗一啲好短嘅片段，即係我冇整個追思會，我冇睇到。我睇到阿 Charlie 佢嘅太太嘅分享其中佢哋話呢個追思禮拜係啦，喺網上邊形容呢個追思禮拜係啦，佢哋全部嘅人信同埋唔信嘅一齊唱 Lord is the Lord, King of the Kings，
即係就係話萬膝都要跪拜，萬口都要承認，係啊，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咁即係呢個我係睇報道，我就去描述翻俾大家知道。同埋佢話有好多人，當中有好多人攞住個牌，係啦，佢係寫住咧，佢話這是我們的轉折點，係啦。咁佢話復興嚟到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轉折點，就係阿 Charlie 佢所創辦嘅機構，係咪啊？復興嚟到啦，即係其實係冇諗過一個普通嘅平信徒。佢入校園裏邊同大學生辯論，原來當中有咁多嘅迴響嚇，即係如果唔係佢被暗殺，都唔認識呢個弟兄嚇。當日即係當晚啦嚇，Charlie 嘅牧師喺現場仲呼召啲人，真係咧願意接受耶穌做佢哋嘅生命救主，有好多人都願意好願意去接受耶穌做佢哋嘅生命救主啊！並且佢話呢個牧師 Charlie 嘅牧師引用以賽亞書6章8節，就係、是、我又聽見主的聲音説：我即係我可以差遣誰呢？誰肯為我去呢？我説我在這裡，請差遣我。一個平凡嘅查理弟兄，當佢嘅生命結束嘅時候，而係帶動咗一個全球復興運動嘅開始，即係好奇妙。我睇到即係一個嘅，我就諗吹角節，即係今年嘅吹角節真係好特別。呢個弟兄突然之間被暗殺離開，好似喚醒好多人沉睡嘅靈魂。突然之間香港有個颱風嚟香港，由烈風去到暴風，就係主日嘅時候，阿 May 係啦，同阿 Huda 講話，哎呀，佢個名知唔知啊？叫華加沙係咪啊？我成日都將啲名調亂晒嚟讀，加沙地帶係咪啊？華加沙，哇咁咩嘅，即係咁特別啊！有咩意思啊？神你吹個超級颱風嚟香港，仲比當年山竹咁仲要厲害，究竟你有咩説話同我哋講啊？當我咧睇到有一個嘅見證，唔係見證，係一個感想，係一個穆斯林嘅有一個穆斯林嘅人，佢係比較喺穆斯林呢個嘅網絡嘅裏邊係比較出名、比較當紅嘅。佢寫咗一個嘅睇咗Charlie 嘅太太係啦嘅演講之後，佢寫咗一段嘅感想，佢就講到就話係啦，佢話佢聽到係啦呢個Erica Charlie 嘅太太，佢去喺呢個嘅即係呢個追思會嘅裏邊嗰個演講，佢咧一路心裏邊都有一種嘅諗法。佢話佢個諗法唔係政治性嘅，佢話佢唔知道應該點講。佢話佢係一個穆斯林國家長大嘅穆斯林，係啦，即係好穆斯林啦。總之就係佢話佢對基督教係一啲都唔認識嘅，佢話唔知嘅。佢話我冇辦法判斷到，我喺度睇到目睹喺一個不同信仰文化裏邊係啦，即係令到佢話佢好震撼。佢話喺佢哋嘅穆斯林，死亡係好沉重嘅，死亡係一個好悲傷，係啊，嗰個環境或者個場合係好悲傷啊。佢話，但係喺呢個嘅 Charlie 太太係啦，佢嘅太太係啦，嗰個追思會佢所講嘅，而係帶動到一種係啊，佢係帶著一個其實唔傷心嘅，唔悲傷嘅，仲好似係一個好似係。有一個好似一個慶典咁嘅，同埋好似歌頌緊、頌揚緊一個生命咁樣嘅。佢話令到佢好觸動啊！佢話呢個場面係啊，佢嘅説話令到佢好觸動。佢話喺伊斯蘭教嘅裏邊係啊，就算我哋相信好人，佢哋做好人係會上天堂嘅，係啦。但係咧，伊斯蘭俾佢哋嘅話俾佢哋聽。你同上帝嘅關係，同佢哋啲阿拉嘅關係，係帶俾佢哋係恐懼嘅，係啊，佢
佢哋嘅教導係令佢哋好恐懼佢哋嗰個阿拉嘅嚇。佢話如果佢哋有葬禮嚇，佢哋會好抑壓佢哋嘅傷痛，好抑壓佢哋嘅悲傷。佢話甚至乎咧，佢哋所講嘅都係關於可怕嘅事嚇，係啊，警告佢哋，恐嚇佢哋嗱，墳墓裏邊係點樣樣嚇？佢哋一路聽就係咁樣聽住啲大人講，係啦，一個生命結束嘅時候會係點？係啦，佢哋就咁樣成長過嚟，所以當佢睇到喺呢一個嘅追思會 Charlie 嘅追思會，佢見到一個生命嘅結束，並唔係好痛苦，唔悲哀，唔恐懼，而係慶祝一個生命，並且談論緊佢所信嘅上帝俾佢嘅愛嚇，願意原諒呢個嘅殺人犯。佢覺得好，佢覺得好，佢唔識形容佢自己嗰種嘅感覺，但係佢話又喺呢個嘅時間裏邊，又懷念呢一個人，講咗呢個人有好多嘅好處出嚟，好多好好嘅佢嘅生命嘅好處，佢又覺得裏邊有一種清新、好積極嘅感覺。佢話更加冇辦法想像查理嘅太太，佢失去咗佢最愛嘅心愛嘅人，心愛嘅丈夫，但係佢行出嚟演講嘅時候，佢係充滿力量，係啊！並且佢唔係裏邊即係唔痛苦，佢覺得佢唔係痛苦嚇，佢竟然會原諒一個殺死佢丈夫、摧毀佢家庭、摧毀佢即係咧佢整個佢嘅世界，係啊！即係呢個人佢感恩。佢覺得係恩典，即係佢感到佢聽嘅嘢，佢無法想像呢個查理嘅太太點樣站喺台上邊，佢會講呢啲咁嘅説話，仲係好似好多人好熱烈咁樣歡送佢呢個被謀殺嘅係啊被暗殺嘅丈夫，而係好多人好似分享緊嘅愛，佢話傳播緊一份上帝嘅愛喺當中作緊回應。佢話最難，即係佢話佢最唔明佢講嗰句就話唔係用恨嚟去回應恨。佢話佢覺得佢講呢句説話係超乎心裏邊超乎心裏邊嘅嗰個言語啊！佢話佢呢句説話強大到係冇辦法係啊，點解可以講到呢個咁嘅説話嘅？佢話佢再一次話，其實我對基督教係一無所知嘅。呢個穆斯林網紅佢話我對基督教係一無所知。但係當我睇見呢個追思會嘅時候，好真實，我好羨慕呢一班人可以體會呢種嘅感覺。所以 Charlie 呢位弟兄，佢嘅生命就係一支號角，佢發聲，佢喚醒好多嗰啲迷失嘅年青人嚇，被魔鬼擄掠嘅年青人。佢亦都係得勝嘅號角，佢雖然死了，仍然發聲。唔係佢發聲，佢影片，佢好多以前服侍嘅影片即係喺網絡度不斷去播放，愛佢嘅人不斷為佢嚟去作見證，亦都為基督嚟去作見證。今日真係好奇妙地，即係美國定咗10月14日呢一日係查理弟兄嘅生日嚇 Charlie 嘅生日，定呢一日為到查理柯克嘅全國追思日。即係一個咁平淡嘅平信徒，佢嘅被暗殺，佢嘅死亡，佢嘅離開，用一個最高榮譽嘅係一個嘅係啦，即係一個國葬嘅榮譽嚇，總統啊、副總統，即係好多人都係嚟去參與。點樣可以想像得到呢？吹號喚醒我哋裏邊呢個沉睡嘅靈魂，號角聲喚醒我哋裏邊被轄制、被捆鎖多年嗰種被蒙蔽嘅心。今日作為我哋都係被揀選嘅祭司，我哋係咪忠心嘅祭司呢？我哋係咪跟隨主嘅祭司呢？我哋係咪得勝仇敵嘅祭司呢？最重要嘅，我哋係咪聖潔嘅祭司呢？唔能夠用恨嚟去回應恨，因為我哋嘅生命即係有太多嘅反思。即係當我預備今晚嘅信息，裏邊有好多嘅東西講唔到出嚟。
一路雖然我早上又忙碌呢兩日，但我一路忙碌一路同神傾偈。今日靜落嚟坐低嘅時候，想起一句我哋常常宣告嘅經文，我哋常常禱告，我哋宣告禱文都有嘅呢句經文，就係啟示錄12章11節。弟兄勝過他，是因羔羊的血和自己所見證的道。他們雖至於死，也不愛惜性命。好熟悉呢個經文，係我哋好熟悉嘅經文，常常都宣告弟兄勝過他，耶穌勝過撒旦。撒旦以為釘死耶穌，將耶穌釘喺十字架，就呢，佢就真係我哋中國人講句，佢就得米啦，係咪啊？佢就得勝啦嚇。No， 耶穌3日之後就復活啦。佢釘耶穌喺十字架，釘由耶穌嘅手，釘由耶穌嘅腳，但係耶穌3日後就復活啦。今日仇敵暗殺阿 Charlie， 似乎 Charlie 死咗，嗰啲同性戀嘅喺校園裏邊嘅嚇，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唔係淨係同性戀，但係好似係比較呢一部分呢啲嘅邪靈係啊，呢啲嘅惡魔邪靈不斷去挑戰嚇，因為魔鬼就係將順性轉為逆性，要人做羞辱自己嘅身體，要人做羞辱神嘅事，因為神訂立家庭，魔鬼要拆散家庭，毀壞家庭嚇，神要人過聖潔嘅生活，魔鬼就要人喺污穢喺罪喺裏邊，喺污穢喺罪嘅裏邊係羞辱神，將自己有時扮到真係人唔似人。我琴晚睇到一個視頻，呢個係大學生嚟嘅，好得人驚。佢係一個佢你睇佢個樣，佢影佢個樣係男人，係一個男人，但係佢隆咗胸，係啦，隆咗胸，咁佢着咗低胸嘅背心，着咗女裝嗰啲網嘅絲襪，着咗對粉紅色嘅高踭鞋，跟住咧佢就係講佢嘅發表佢嘅佢嗰個言語啦嚇，即係求神赦免。魔鬼就係咁樣咧嚟去入侵人，即係將人咧改到人不似人，將人係按住神嘅形象而做，但係魔鬼將人嘅形象完全摧毀。今日 Charlie 就係嚟到校園裏邊，用生命作號角嚟去向發聲。佢話佢每一次係啊，佢其實佢預咗係啦，佢係預咗佢行呢條路，佢回應神嘅呼召，其實佢係預咗係啊，預咗自己嘅生命，即係其實佢知道會係有呢個咁嘅日子，即係佢就係被呼召成為殉道者，原來係被呼召成為殉道者，即係都唔係話你為耶穌殉道就殉道嘅，其實冇呼召你都即係，所以有時我哋話唔係話你想為耶穌死就死到嘅，如果你冇神嘅呼召，你都死唔到嘅。點解啊？因為你都唔係真正嘅殉道者，係咪？即係耶穌知噶嘛，我哋嘅口講同我哋嘅心係咪一樣咧？耶穌知道嘅嚇，原來都唔係。弟兄勝過撒旦，因羔羊嘅血同自己所見證嘅道。Charlie 就係用佢嘅生命之道，用佢嘅生命嚟去見證耶穌。佢愛耶穌，佢愛聖經，佢愛神嘅國，愛神嘅旨意，行喺神嘅呼召，行喺神嘅旨意嘅裏邊。佢行喺真理嘅裏邊，佢活出真理。佢嘅生命係為主發光發熱，做鹽做光。就算佢過去成長，佢嘅生命有啲咩問題啊？有罪都好啦，佢嚟到神嘅面前認罪悔改，我好相信神已經赦免咗佢嘅罪，潔淨佢。嗰啲大學生，一啲嘅同性戀嘅 LGBTQ 去即係辯論嘅時候，用問阿 Charlie 弟兄一啲性嘅問題係好挑戰性、好尖鋭咁樣問佢一啲嘅問題，即係我哋同魔鬼嗰個爭戰就係咁。魔鬼常常會有一啲嘅尖鋭性嘅問題，一個好尖鋭性嘅挑戰嚟到我哋嘅當中。我哋點樣嚟去對付魔鬼咧？我哋點樣嚟對付嗰啲攻擊我哋嘅仇敵咧？Charlie 就好似呢個經文講，他們雖至於死，也不愛惜性命。殉道者知道會死，
但係佢愛唔愛惜自己嘅生命咧？即係我唔係睇咗好多㗎咋，真係。即係我每一次睇又睇唔晒，睇少少，但係睇少少我都覺得對我裏邊嘅靈好震撼。每一次入到去校園，就好似即係進入敵軍，即係直搗敵軍嗰個巢穴，直搗敵軍嗰個心臟咁樣嚟去作屬靈爭戰。每一場嘅辯論都係每一場嘅屬靈爭戰，但係我睇嘅時候，我睇到神嘅靈與 Charlie 同在，與弟兄同在。神嘅靈，我喺佢嘅身上邊，佢所講嘅説話係啊，令到嗰啲即係周圍嘅人係啊，都好似即係反駁唔到。今日好清楚，真係耶穌愛我，我知道，因有聖經告訴我，即係魔鬼攻擊我哋，我哋都知道，因為都係有聖經攻擊我，有聖經嚟話俾我哋聽。魔鬼係常常都攻擊我哋，所以點解我哋要成為一個得勝者？點解我哋要常常裝備自己，穿好全副嘅屬靈軍裝？我哋要警醒，我哋要戒備，我哋要守望，我哋要禱告。神揀選我哋，唔係叫我哋做失敗者，神揀選我哋係叫我哋做得勝者。撒旦嚟去揾我哋，耶穌嚟揾我哋，尋找我哋，叫我哋成為得勝者。魔鬼都會嚟揾我哋嘅，叫我哋成為失敗者。魔鬼撒旦佢最仇恨就係耶穌，最仇恨嗰啲愛主嘅基督徒，最仇恨嗰啲跟隨基督嘅基督徒。即係你就好似常常以前 Peter 牧師提醒我哋，魔鬼都唔怕你做好多嘢啊！你做整好多什麼係真係唔怕㗎，你做好多一啲都唔怕。你係咪一個基督徒啊？你係咪一個真嘅基督徒啊？你係咪真係一個愛主嘅基督徒啊？我哋身邊大家，我相信即係信咗耶穌咁多年，身邊總係有啲基督徒都係好愛主嘅，但係亦都係服侍神嘅，但係又會好嬲神嘅，裏邊咧好憎神嘅，或者咧會鬧神嘅，或者咧唔係鬧神，但係咧都係服侍神嘅，都話好愛教會嘅，都話好愛牧者嘅，但係咧有時咧就好激氣嘅，有時咧同弟兄姊妹有好多嫌隙嘅，對弟兄姊妹咧，可能喺弟兄姊妹嘅當中有好多個説話嘅，有好多個不滿嘅。呢啲係咪神俾我哋嘅生命呢？撒旦與基督為仇，我哋愛基督，其實我哋都同撒旦為仇。今日我哋要做得勝者，我哋就站喺光明角度，站喺耶穌基督嘅裏邊。但係如果你覺得都唔緊要啦，我唔做得勝者，都大班人做得勝者啦。其實坦白講，其實係冇得選擇㗎，你知唔知道啊？係冇得選擇㗎。今日我哋嘅得救唔係人救我哋啊，我哋嘅得救係耶穌救我哋啊，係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嚟救我哋啊。如果我哋冇耶穌基督嘅釘十字架，冇耶穌流寶血，冇耶穌為我哋贖罪，今日我哋就唔能夠得救啦。魔鬼以為殺咗耶穌，釘死咗佢就搞掂，唔係咯。耶穌嘅十字架就係決定魔鬼進入硫磺火湖，終極嘅結局，佢就係去硫磺火湖。即係撒旦係咪常常都會對付神嘅兒女呢？某個程度係嘅。今日我突然間想下，其實某個程度又唔係嘅。魔鬼唔係成日都對付神嘅兒女嘅，魔鬼有時好中意同神嘅兒女做朋友嘅，真係嘅。佢唔單止係會咧，真係咧對付神嘅兒女，有唔同嘅攻擊，係咪啊？可能身體啊、疾病啊、關係啊、環境啊、金錢啊，即係財務啊，有好多唔同嘅攻擊我哋嚇，職場啊，乜嘢攻擊？你諗得到魔鬼會攻擊你，你諗唔到佢都會攻擊你。但係魔鬼有時唔會，佢唔一定要咁樣攻擊你嘅，佢會同你做好朋友嘅。我記得好多年前，我第一個聽話魔鬼同魔鬼做好朋友嘅就係 Peggy。佢話俾我聽，佢分享嘅，佢係喺我唔記得咗係信息分享啊，定係佢見證分享，即係講出嚟嗰時候。第一次聽覺得好好笑，魔鬼同你做好朋友咁，但係聽落其實一啲都唔好笑。今日當我自己去思想嘅時候，當我去預備嘅時候，我想翻起 Peggy 講呢句説話，魔鬼同我做好朋友，佢好願意同我哋做好朋友。點解？當你唔喺真道嘅裏邊，當你原本行喺真道嘅裏邊，但係你偏離咗真道，佢會同你做好朋友，佢幫你拉你一把，過嚟，行遠啲啦，唔好再行呢條路啦，係咪啊？呢條路行得好辛苦啊，又窄又長又窄又濕又滑，係咪啊？
嗱，我呢條啦又寬闊，哇，又好行，係咪啊？車都行得到啊，碌架車都行得到啊！你嗰條路單車都行唔過，仲要咧劈低晒所有嘅嘢，多少少行李都唔得。跟我嚟。當你咧裏邊咧耳仔痕啊，唔係耳仔痕，有時咧有啲嘢聽唔入，唔想聽嘅時候，佢又嚟揾你咯。唔好聽啦，即係唔係咁嘅，搞錯晒啊！佢話俾你聽，搞錯晒啊！當你咧開始對真理有懷疑，當你對神有懷疑，當你對你嘅教會有懷疑，你個牧師有懷疑，你嘅弟兄姊妹有懷疑嘅時候，我話俾你聽，魔鬼就好中意同你做朋友，握住你嘅手，係啊，就唔係耶穌拖住你啦，係你握住魔鬼嘅手啊！魔鬼撒旦幾時先至唔可以同神嘅兒女成為仇敵呢？呢句説話常常喺牧師嘅口裏邊都聽到。耶穌基督並他釘嘅十字架，當我哋願意好似真係咧保羅嘅教導，我不知道別的，只知道耶穌基督並他釘嘅十字架。呢個十字架係一個耶穌釘十字架係一個奧秘，耶穌釘十字架係一個真理。當你願意順服聖靈嘅引導，當你願意天天背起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唔好話你冒死啦，唔使冒死住啊！你願唔願意背起十字架？好重喎，腰酸背痛好重啊！呢個十字架孭到好辛苦啊！你願唔願意啊？當你話你願意為主而活，當你願意係一心，我唔講其他嘅嘢啦，我淨係同人講耶穌，耶穌點樣愛佢，耶穌點樣救我，耶穌點樣喺我嘅生命裏邊，喺我家庭嘅裏邊彰顯佢嗰個能力。我淨係講見證，其他閒話我唔講啦，八卦嘢我唔講啦，八卦新聞唔講啦，人哋嘅事我唔講啦，係咪啊？我唔講啦，我淨係講耶穌嘅真理。當你見證耶穌基督係你生命嘅主，我話俾你聽，撒旦就冇你符，但係佢仍然會與你為仇，因為佢會對付你。哇！你跟隨基督更加對付你。感謝神，喺神嘅面前，那位晝夜控告弟兄嘅，其實晝夜控告弟兄呢個魔鬼成常都做噶啦，係咪？佢好中意啊，成日都控告我哋，散播謠言、散播謊言、中傷人。魔鬼做得最多，並且做得最好，佢嘅工作就係呢樣嘢噶啦，控告弟兄姊妹，控告牧師，控告教會，控告屬神嘅人，係啊，跟住然之後呢，散播謠言、講謊言、講大話、惡意中傷，係啊，我哋識唔識分辨啊？當我哋唔係喺耶穌嘅裏邊，我哋唔係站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唔係站喺光明嘅裏邊，我哋唔識分辨。神揀選我哋，唔係叫我哋做失敗者，神揀選我哋做得勝者。今日如果我哋唔係得勝者，我哋站喺個地位就係失敗者嘅地位嘅裏邊。今日如果我哋得勝者，我哋站喺個地位嘅裏邊，但站喺呢個地位就係得勝嘅地位，係與魔鬼仇敵爭戰，並且爭戰到底。因為得勝者，你點樣得勝啊？你就係同魔鬼爭戰，同仇敵爭戰，並且我係唔理爭戰幾多個回合，我唔理爭戰幾耐，我都係不斷同佢爭戰，因為實在太多靈魂喺佢嘅手上邊，實在靈魂喺佢手上邊被囚禁，亦都有啲靈魂係佢而家擄掠緊，捉住緊，握住喺佢嘅手上邊嘅，有啲已經困咗喺監牢，有啲已經握咗喺手裏邊。今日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嘢呢？弟兄勝過撒旦，弟兄勝過他，弟兄勝過撒旦，因羔羊嘅血同自己所見證嘅道，他們雖至於死，也不愛惜性命。羔羊嘅血，當我哋軟弱嘅時候，當我哋犯罪得罪神嘅時候，當我哋得罪人或者同人有嫌隙，我哋有唔和睦唔和好嘅時候，撒旦就嚟控告你啦。當你做唔到嘢嘅時候，做唔到啊，服侍嘅時候冇能力，你覺得冇能力服侍嘅時候你有軟弱，或者你覺得自己服侍裏邊係啊失敗咗，今次嘅服侍唔得好差，撒旦就嚟控告你啦。唔好啊，我哋唔好中撒旦嘅詭計。感謝神，我哋願意嚟到神嘅面前認罪悔改。耶穌嘅寶血一定嚟去赦免我哋嘅罪，呢個係神嘅應許。我哋要常常讀聖經，常常宣告神嘅話語，常常將佢嘅應許擺喺自己嘅口裏邊。就好似話，琴日睇嚟話5786嘅解釋係咪啊？嗰個口啊，嗰個口啊，大大張口，大大充滿，大大張口。神啊，你俾我能夠
更多宣告你嘅話語，常常講你嘅話語，用你嘅話語嚟安慰人、造就人，用你嘅話語嚟將人領到人去到你嘅救恩嘅泉源，讓人知道耶穌係真嘅主。憑我個口講唔到，我唔識講，係咪啊？唔係憑你嘅血氣，唔係憑我哋嘅血氣，係憑耶穌，係憑聖靈喺我哋嘅當中赦免我哋，赦免我哋所做嘅不知道，他所做嘅不知道，係咪啊？當人得罪我哋嘅時候，赦免他所做嘅不知道，唔知道佢信主幾多年啊？佢基督徒嚟㗎，信主好多年啦，佢仲係咩乜乜乜乜崗位服侍啊？算了吧，我哋唔好咁樣樣，我哋真係要放低，放過自己，放過人哋，赦免佢。主禱文，門徒問耶穌究竟點樣祈禱？我哋翻去主禱文，豐收帳幕整個嘅禱文同埋佢嘅異象都係喺主禱文，源於主禱文嗰度寫出嚟。牧師話俾我哋聽，我哋聽咗就盡量記住，唔記得你唔讀豐收帳幕，你唔宣告禱文，你都一定要宣告主禱文，係咪啊？有啲老人家，有啲長者，有啲唔識字嘅，或者好似我哋細到好似我哋嗰啲 BB， 係咪啊？我哋都教佢哋主禱文啦，係咪啊？每一個念住，每一個當佢哋宣告頌揚主禱文嘅時候，宣告即係咧嚟誦讀主禱文嘅時候，就喺呢個帳幕嘅裏邊噶啦。佢哋就係進入呢個帳幕嘅裏邊啦。我哋能夠嚟到神嘅面前認罪悔改，以至到我哋能夠坦然進入佢嘅聖所嘅裏邊，坦然無懼進入佢嘅聖所嘅裏邊。今日你有冇生命嘅道？有冇自己嘅生命嘅見證嚟作分享呢？今日睇到呢個 Charlie 弟兄，佢嘅生命嘅見證真係好震撼。今日我哋有冇呢？我哋無論信主連日多少少都唔緊要。其實就好似牧師常常嚟去提醒我哋、教導我哋，係咪啊？最近過節之前啦，佢都不停講噶，佢嘅信息都不停講噶，係咪啊？最重要係同神嘅關係。其實唔係我哋做啲乜嘢嘢。如果當你同神真係一個好好嘅關係，有一個真實嘅關係嘅時候，其實其他人做嘅嘢其實冇乜所謂。我睇到呢個 Charlie， 人哋點樣即係喺嗰個辯論嘅裏邊點樣質佢啊，點樣話佢啊，點樣藐視佢、羞辱佢啊，或者不停同佢好似大聲喺度衝撞啊。其實佢都係咁溫柔啊，其實佢都係咁好笑容啊，其實佢都唔憤怒啊，即係佢都係咁樣樣。即係呢個就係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喺裏邊。所以今日魔鬼知道我哋，其實魔鬼呢知道人怕死，所以當你唔愛惜生命，唔愛惜你嘅性命，唔係糟蹋你嘅性命啊，而係你喺耶穌嘅裏邊，你唔好睇你自己條命。就好似邊個牧師話：一支蠟燭兩頭燒。如果你不愛惜生命，魔鬼知道人怕唔怕死嘅，知道你真怕死定假怕死嘅。如果你真係怕死嘅人，佢會恐嚇你，佢會逼迫你，佢會用死亡嘅信、死亡嘅 email 嚟威脅你。Charlie 收過好多呢啲嘅死亡嘅恐嚇，原來佢咁多年裏邊都收過唔少，所以佢話佢成日預備，佢已經預備自己隨時都會離開，即係會離開呢個，即係會死亡啊！已經自己預備咗自己，所以佢話佢願意，佢有一日離開嘅時候，人唔係記得佢，係記得佢嘅勇氣同埋記得佢嘅信仰。事實上真係。我哋係邊個呢？我哋好渺小嘅啫。人記得你又點呢？係咪啊？即係記得你，其實你救唔到其他人。我哋都係被耶穌拯救嘅人，但係我哋可以祈禱，我哋做神嘅戰士，我哋要竭力從魔鬼嘅手裏邊救翻嗰啲被擄掠嘅家人。我哋有啲家人係被擄掠，被魔鬼囚禁咗。有啲家人係啊，可能仲未認識耶穌。有啲家人好拒絕信耶穌。今日我哋唔好唔中意呢啲家人。如果佢同你敵擋嘅時候，或者我哋感到呢個家人，感到我哋嘅大口方家人，或者啲屬靈嘅家人同我哋之間有啲嘅敵對嘅時候，我哋感到唔好嘅氣氛，唔好嘅環境，唔好嘅，其實我哋就釋放啦。我哋歡喜快樂，係咪先啊？我哋希望有一日你真係天家重聚，係咪啊？即係唔好好似嗰啲唔信主嘅人一樣，極其量，係咪啊？魔鬼做啲乜嘢呢？殺身體不能殺靈魂。我哋喺耶穌嘅裏邊，
絕對唔會影響我哋永恆嘅生命。我哋嘅名字一定寫喺生命冊裏邊，所以我哋唔好懼怕，唔好懼怕人，唔好懼怕魔鬼，懼怕嘅就係神，呢位愛我哋、創造我哋、救我哋嘅神，賜我哋生命嘅神。感謝主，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主耶穌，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多謝你吹角節，主願意咧，真係吹醒我哋。我哋真係好願意靈魂甦醒啊！耶穌，我哋嘅靈魂真係一定要甦醒，以至到我哋識得遵行你嘅話，以至到我哋識得嚟去敬畏你，我哋識得返去你所揀選嘅位置嘅裏邊。主，我哋讚美你，多謝你。耶穌基督，你嘅羔羊寶血係大有功效、大有能力嘅。主，你嘅十字架係救贖啊！你嘅十字架所流嘅血係救贖啊！你十字架所流嘅血係叫人和平啊！今日一粒子彈係啊，就暗殺咗Charlie 佢個頸項係啊，射穿咗佢個頸項。佢所流嘅血喚醒咗好多係啊，即係咧嘅基督徒、非基督徒，喚醒咗好多美國人，係啊，澳洲嘅，係英國嘅、加拿大嘅，係啊，亞洲嘅、中國嘅，好多啊，係啊，即係主係啊，血係啊，呢個血所流嘅血唔係白流嘅，所流嘅血係有價值㗎。係啊，耶穌係你自己嘅揀選，係你自己嘅命定。今日係啊，主，我哋感謝你啊！今日咧，我哋唔要懼怕。係啊，我哋唔要懼怕。今日咧，所有我哋頭上面嘅烏雲壓制，所有嘅蒙蔽混亂，係啊，所有對我哋嘅欺騙，係啊，所有喺我哋身體裏邊嘅疾病，係啊，所有裏邊係啊，即係咧我哋裏邊嘅受傷，係啊，裏邊咧無論係我哋嘅心靈受傷或者肉體受傷，主係啊，呢啲係啊，真係算不得什麼，呢啲真係小兒科，係啊，呢啲咧真係咧，主我哋咧真係唔要再喺呢啲嘅日子嘅裏邊啊，好似咧悲悲慘慘過日子啊！今日我哋要成為得勝者，我哋要成為神所揀選嘅得勝者，因為今日我哋有得勝嘅武器，就係耶穌基督你自己嘅話語、你嘅聖經、你嘅道，係啊，就係你嘅道如兩刃嘅利劍，係啊，先嚟刺入剖開我哋，係啊，刺入剖開我哋，係啊，除去我哋裏邊一切嘅污穢，除去我哋裏邊一切嘅不潔，除去我哋裏邊咧嗰啲轄制，係啊，所有屬於撒旦嘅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嘅做咗嘅堅固營壘，我哋今日咧都要咧將佢咧完全拆走、完全拆毀。係啊，羔羊嘅寶血，係啊，即係咧嚟去咧赦免我哋嘅罪。今日咧，我哋有見證嘅，我哋係一個有見證嘅人嘅，我哋係一個有經歷嘅人嘅。主今日咧俾我哋嘅弟兄姊妹，俾我哋嘅即係咧豐收家人，唔好忘記唔好忘記你俾我哋嘅經歷啊！唔好忘記咧我哋同你之間嘅經歷啊！我哋每一個都有嘅，多多少少係啊，或多或少都有嘅。主啊，可能我哋咧信耶穌太耐啦，或者咧我哋咧自己咧即係咧裏邊啊，即係咧我哋裏邊嘅心靈係啊，我哋老化啦，我哋好似僵硬咗啊！係啊，可能咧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年紀大唔記得啦，但係今日主你咧當我哋聽到你個號聲嘅時候，你將我哋所有過去嗰啲嘅記憶，過去同你之間係啊嗰個關係、嗰個記憶、嗰個親密係啊，你喚醒我哋，以至到我哋願意嚟到你嘅面前，再一次將我哋自己奉獻俾你，再一次將我哋自己咧嚟去咧，真係咧被你釘痕嘅手咧握住我哋呢對手，係啊，爸爸你天父爸爸你嚟握住我哋呢對手啊，耶穌你嚟握住我哋呢對手啊，聖靈係啊，你喺我哋嘅裏邊同證我哋係天父嘅兒女啊，係啊，係真實嘅，係真嘅，主你嘅寶血潔淨我哋啊，洗乾淨我哋啊，你嘅寶血嚟煉淨我哋啊，你嘅寶血嚟釋放我哋啊，主叫我哋唔好再懼怕，叫我哋咧唔好再係啊裏邊咧再咧即係咧好似咧迷迷糊糊咁樣啊，今日咧我哋要你喺你嘅寶血嘅裏邊咧嚟浸透啊，喺耶穌基督裏邊成為新造嘅人啊，係新嘅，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今日我哋真係要徹底做一個新造嘅人啊！唔好再好似以前咁樣啦，主係啊，真係因為時間唔多啦，根本時間都唔多啦，我哋唔知道我哋幾時就會離開呢個世界。主，我哋亦都唔知道我離開呢個世界，我哋能唔能夠去到永恆嘅國度？主，趁着白日作主工，趁着白日我哋快認罪悔改，趁着白日我哋更加多嚟去咧，即係咧去同身邊嘅人嚟去分享，係啊，即係咧呢個得救嘅見證。係啊，主，我哋感謝你，讚美你，願真係咧智慧啟示嘅靈嚟充滿每一個家人，每一個即係豐收家人，每一個弟兄姊妹，每一個咧即係咧係啊基督徒。係啊，主，我哋咧讓我哋更明白神你嘅心意，更明白你啊，主，願意我哋每一個真係對準你，係啊，轉眼就仰望你。哈利路亞，主，多謝你，你係守約施慈愛嘅神，係啊，你嘅慈愛係啊，即係直到千代萬代。多謝你挽回我哋，多謝你挽回我哋，讚美我哋嘅主。
哈利路亞，讚美我哋嘅主，哈利路亞，讚美我哋嘅主，哈利路亞，讚美我哋嘅主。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分享完。